大家好，我又實時大王哥啦。今集呢，我就想教大家點樣整呢，就係閃令令鬼口水啦。咁呢啲我哋唔係閃粉嚟嘅，呢啲係閃粉膠水嚟嘅。咁我就今日就想整5隻色啦，唔識嘅，分別有紅、黃、綠、藍、紫嘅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先。咁我而家首先要介紹材料。呢個呢係一個兜，我哋要攞一個兜啦。兩支攪拌棍。咁點解有兩支呢？咁一支呢就係攪鬼口水嘅，咁一支呢就係攪就我哋今日集呢要用到呢隻hand cream 嘅，所以我哋要忽落去度。如果擠嗰啲呢，就唔使用攞多一隻攪拌棍嘅。跟住我哋最重要嘅閃粉啦，閃粉膠水。咁如果有閃粉膠水嘅話呢，就唔使落咁多唔使落咁多膠水噶啦，即係話另外一支啦，呢支就唔使落噶啦。如果閃粉嘅話就要落多啲。咁呢個就係硼砂水同埋水嘅，大家要分清楚兩個喎。咁呢個就係水，呢個就係硼砂水。咁我哋開始咯喎。咁首先我哋要一個兜啦，大家都見到嘅。跟住攞攪拌棍，落膠水，咁我哋落少少夠噶啦。如果係啲閃粉係閃粉膠水嘅話，咁我哋落晒全咯。咁我會落一個俾大家聽嘅。咁多啦，大概跟住每一個呢，即係每一個顏色都落咁多就 OK 噶啦，差唔多。咁呢個就係黃色啦，咁呢個就係綠色。咁我呢已經擠好噶啦，大家睇下有5隻顏色啦。咁跟住我哋落攪拌棍撈埋一齊。哎呦！大家睇下，我落攪拌棍撈埋一齊啦。咁應該撈埋一齊好簡單嘅，所以呢應該唔使我教我啩。咁樣，跟住我哋就加水啦。我同咁多桶，攪勻佢。我嘅膠水應該唔夠啊，我哋再落多一些膠水啦。我攪落好勻啦，記住。咁有啲閃粉呢，佢會起一嚿嚿嘅力尺，咁你就放心啦，你攪到散晒呢就得㗎啦。咁我哋已經撈好㗎啦，撈好啦，大家睇下。跟住撈好之後呢，我哋落嗰個東東叫咩hand cream 嘅。咁因為 hand cream 佢白色啦，我嗰隻，所以呢，我哋落少少就夠啦。我就驚掩蓋咗我哋啲閃粉啦。咁落嗰陣時候呢，
我哋要搞到好勻循啦。咁呢一 part 我就跳咗去啦，因為避免嘥大家嘅時間。咁我而家咧就撈好嘅啦，白色。跟住咧，我哋就係落硼砂嘅水啦。一落嗰陣時已經起膠啦。大家見到啦。咁如果唔夠嗰啲閃靈靈嘅話咧，點粉嘅話咧，就可以而家落咧都得嘅。咁咧，好多謝大家嘅收睇啦，我已經整好啦，好多謝大家收睇啦，咁我哋下一集再見。咁記得咧，如果中意我條片嘅話，就拉我條片。咁如果有啲咩意見想同我講嘅話咧，就喺下面 YouTube 嗰度留言。多謝，留言嘅。咁如果覺得我超級好嘅話咧，就可以訂閱我啦。訂閱我睇我嘅 channel 嘅。咁好啦，拜拜！好想食蛋黃糕啊，記住我喎。